哋有生命，我哋每一個細胞，我哋每一個情緒，我哋講嘅每一句説話，都有我哋獨特嘅頻率。而呢個頻率千祈唔好睇小，係用呢樣嘢可以同你嘅小世界去共振，去慢慢開始改變你嘅小世界。而我去尋找呢樣嘢呢，我就去咗一轉北極。嗰時咧走到世界盡頭，我以為會揾到啲好特別嘅嘢，揾到哇呢個令我衝擊，我變咗第二個人。但係原來唔係，我去到呢個世界盡頭，去到北極，我發現我仲係我，而同我企咗喺呢個世界盡頭嘅都係我自己。所以一切始終都係要靠調整自己內心嘅頻率，然後再出發，再向世界發出你嘅頻率。你勇敢發出第一步，可能就會得到一個迴響，一個共鳴，然後就可以揾到你喺呢個世界存在，喺自己身體裏邊，喺你嘅家人、愛人、朋友隔離都揾到一種嘅歸屬感。送俾大家一首就係我音頻治療系列嘅最終章，總括咗我呢10年，唔係呢10年4年呢10首歌嘅所有心靈嘅課題。Belonging。越過昨天的我沒挽留，越過昨天率性遠走，在置身天邊海角仍是孤寂，身影寄居一塊浮冰後，夢裏間中飄過隱隱那臉龐，在某天可否看清楚？到達了世界盡頭，到達了宇宙接口，方知內心失去回響是藉口。曾在真空拼命發出的叫聲，期望得世間呼應，其實也願說破 I've been longing for a world where I belong， 誠實地開始對自己多了解，最後得到世界。一直以嚟覺得嘅孤寂感，最後其實都係要靠自己了解自己，同自己和好，先可以填補到，然後先可以同其他人共振。在我記憶深處溫馨那臉龐，是我理想一個遠方。到達了世界盡頭，到達了宇宙接口，沿途不再害怕歸到原點，沒怨天。離別真空拼命發出的叫聲，重獲得世間呼應，靈魂並立下過注入這軀殼，想獲得家的感覺，潛能越戰越勇，證實我脈搏，以直覺去搜索，寧靜響起終止自身的前奏，寧靜彷彿我聲音，沿路遇着刺痛，以最輕的重向世間宣告，如願你聽得見渴望的改變，我願化作漣漪的氣。
belong